咁多位 dancer 睇下先 ，OK？ 咁我哋咯，我哋咧俾個場交俾呢個電影院先，我哋大家睇一睇個小片段，俾多啲掌聲啊！我哋一陣間 ，OK？ Hello, this is Karen from Hot Stuff. This is Channing Miyake Mugler。我哋呢個 piece 咧係展現 feminine 嘅力量嘅。讓我們一起把對 feminine 的負面標籤撕掉。係啦，係 call team 嘅呢2個月入邊咧，雖然大家都有少少蠢，有少少唔係好好睇，我都乜得好辛苦嘅，咁但係咧turn out 出嚟個結果咧都係唔錯，我係滿意嘅。表情訴說一切。冇錯啊，所以大家細心欣賞佢哋嘅舞蹈啦。加油！大家加油！大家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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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油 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Suki Rap 嘅啫，又一年啦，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好似呢個地方望住啲人一路長大，即係我覺得對我嚟講都係一份成長，我覺得係我望住大家成長，其實大家都係望住我成長。都好多感觸，但係將呢份感觸擺喺個心入邊。講翻隻舞嘅感覺啦，今次我會融合咗一啲唔同嘅元素入去啦，咁但係主要個舞種咧其實都係 hip hop 同埋入邊有 Afro style 嘅。我自己都用緊一啲我自己好中意嘅音樂嘅，但係今次我會想將一啲原本有嘅元素去 hip hop 就係 hip hop 咁擺翻上去，阿麥片佬就阿麥片佬擺翻上去，只不過可能音樂嘅素材或者喺揀音樂啊揀衫嗰方面可能會 mix 咗唔同呢個 film 嘅元素。咁我唔講我 film 講咩住先啦，大家睇下有咩感覺啦。大家多啲翻嚟 City Dance 嗰度幫手啦，跳舞啦，翻嚟探下大家啦，翻嚟一齊聚下舊啦。因為其實呢一個係一個 family 嚟嘅，其實千祈唔好睇小自己嘅每一份力量。你有幾多人翻嚟幫手，件事就可以分擔幾多啦，可以有幾好睇啦。因為冇大家其實呢個 show 係唔會成事嘅。OK，個場會 overrun 啊，係啦，咁就大約係咁樣先啦。咁就我祝福大家係啦，呢個成個城市大學嘅一家大細上上下下台前台後，所有都 smooth good show，所以大家身體健康、身心健康，同埋全部人都 good show， 安全順利，耶！哇！終於嚟到呢一日啦，大家！今日 City AP 咯喎，經過咗2個月不眠不休嘅訓練之後咧，我哋終於嚟到呢一日啦。好緊張。係啊，你緊唔緊張？非常緊張。我都好緊張。你緊唔緊張？你緊張？好緊張。Kaka，我想訪問下你咧，你覺得佢哋一開頭嘅表現同埋今時今日嘅表現咧，有啲咩分別咧？好老實咁講，一開頭嘅表現相對令人擔憂嘅。好老實喎。冇錯啦。而家咧？但係而家咧，其實 keep 住練習啦，時間越嚟越近嘅時候咧，其實大家個團火就開始見到啦。firm 好多。冇錯 ，firm。好 firm。你覺得佢哋而家嘅表現點？我覺得真係爭好遠，因為咧一開頭又大家又唔熟啦，係啦，比較散啲嘅心啦，去到慢慢咧挑塔又鞭策下啦，我哋又有啲鞭策下啦，又係啦，咁所以咧就釀成咗佢哋今時今日呢一個非常之精彩嘅表現。嗱，老實講，第一次見佢哋 fade out 嘅時候咧，係炸親我。冇錯，我都覺得非常之好睇，原來係可以咁嘅佢哋。係啊，所以就希望今日嘅表演都可以帶到一個精彩嘅晚上俾大家。好 ，City Pop Lock Team Good Show。Hello City Dance 嘅咁多位，你哋好啊！我叫 Leon。今年好多謝City Dance 啦，同埋今年嘅莊啦，再揾我翻嚟去同大家一齊玩啦，同大家排舞啦。有冇人知道今年莊個名點讀啊？我完全唔知嘅，咁啊，所以我就上網揾到底佢個莊係咩意思，咁我哋一齊睇一睇。
呢個就係我對佢哋嘅第一個 impression 啦。我一開始都好驚，唔知佢哋喺度講緊乜嘢，驚佢哋好 high energy，唔識點同佢哋去相處同埋應對，同埋都有少少驚大家有時有啲九唔搭八咁樣。但係好彩又冇呢件事發生喎，呢一個只不過係開頭嘅一個 confusion 嘅。好似呢個字咧係解 star， 我覺得佢哋每一個都好似一粒星咁發光發亮啦，但係好似一粒星咁都有好有個人主見啦，好有態度嘅，好好嘅態度，係好有好嘅態度。但係當然都好 willing to work as a team 啦。佢哋做戲嗰方面咧係非常之有趣嘅，喺個 piece 入邊，我都真係會想升佢兩巴嘅。非常之有趣啦！我覺得睇某啲動作、某啲 move、某啲 foundation feel 到對大家嚟講係 challenging 嘅。咁但係喺一 team 人一齊做一件事嘅情況底下，無論係 mark 舞定係去到真係要 present 成件事出嚟，我 feel 到有一班人喺度咧 for 呢一 group 14個朋友咧，佢哋係會嗰個 performance 係可以 to the next level better than when they're doing it themselves I guess。所以我都好期待啦！呢一個就係我嘅老師的話啦。多謝大家，我好期待睇佢哋跳舞，我去睇佢哋跳舞先。走唔到點講，走啲。Hello， 大家好，我係長金，好高興今年 City 嘅同學仔揾我翻嚟幫手排 AP 啦。咁佢哋今次嘅主題咧係言啦，咁所以令到我諗起點樣去做一個自然嘅自己，因為喺人生入邊有好多時候咧，都一定會好有迷茫嘅時候啦。又唔知點算嘅時候，好似好多時候都要去滿足其他人啊，點樣去討好人哋啊。但係其實有陣時咧，去簡簡單單做一個自己舒服嘅自己咧，係好難嘅事。所以好想表達今次呢個主題俾大家啦。咁希望跳嘅同學仔可以喺個過程中可以諗下自己點樣去做自己先係最舒服啦。跟住之後希望學到好多嘢帶走去啦，唔係淨係就咁跳舞跟住演出啦。咁雖然咧呢班人仔咧成日懵下懵下，又傻下啦，又成日得閒又激下我啦，但係咧咁佢哋成個過程咧真係成長咗好多好多。希望佢哋今次咧可以真係好好咁樣享受最後嘅一次呢隻舞嘅表演啦，唔好俾自己後悔，好好咁樣享受呢個舞台。City Dance Good Show，I love you guys。我係 City 今年 OC team 嘅其中一位私人客樂。大家好，我係 Elco。好耐冇見啦 City Dance， 係啦，隔咗好多年啦，終於翻嚟可以排到大家，見到大家仲翻嚟跳舞，好開心。OG team 係我第一次排，咁我感受係大家都好有熱誠同埋好穩重，所有嘢都好自動自覺咁去，咁所以我同 Elco 排起上嚟咧都好安心，即係唔會有嗰種死啦會唔會要就住大家咧？咁大家都會好努力咁樣將我哋腦裏邊嘅構思好完美咁呈現到出嚟，嗰份成熟同穩重係可以駕馭到呢隻舞。大家都做得好好啊！不愧係為係呢個 City Dance 嘅 OG team。將呢團火傳承落去，等可以俾之後更加多人知道，原來 City 係可以跳到咁，或者可以將跳舞係可以再帶去另一個層次。講到好似好大咁，但係真係你哋可以咯。好嘢！哇 ！Hello， 大家好，我係德。咁咧，今次係我第一次同 City 嘅 dance 合作啦，第一次排你哋嘅 AP， 好多謝大家邀請我。一開始知道嘅時候咧，就都有啲緊張，因為第一次同埋今次係排 finale 啦，咁所以嗰個任務我覺得好艱辛嘅，因為第一次去handle 咁多人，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挑戰。咁其實都有啲認識嘅面孔嘅，咁我都叫做放心啲。咁然後喺排嘅時候都 feel 到大家個 energy 咧，咁我就俾得好多俾大家。可能有少少難啦，咁但係都可以係一個挑戰俾大家去繼續進步，令到大家或者喺呢一個 finale 可以感受到跳舞嗰個 passion 係點樣嘅。希望大家可以feel 多啲音樂啦，同埋中意跳舞啦。多謝。